嗱，各位網友嚇，大家睇下我呢度咩叫食前方丈就咁解啦。呢個係今日我哋4個人食咗6打生蠔，然後又再食過一隻呢一個雪蟹，然後又一條魚，然後又有龍蝦刺身。食晏，而家下午茶，呢個係下午茶。我問你驚唔驚？呢個係嚇坐喺隻啲船度，即係背向雪嚟講咁樣，咁就享受人生。其實我係點講？我哋1993、94年啊，我哋第一次買隻遊艇啊。其實我一坐咗隻遊艇度，今日又係呢個感覺。當嗰啲風猛吹過嚟咧，我永遠諗起蘇東坡嗰首詞嘅，真係呢個就係風高浪快，萬里騎蟬背，好似騎喺嗰隻蟬具嘅背度啊！曾識桓娥真體態，素面原無脂粉。飛到上月中度見到嫦娥，原來咧佢唔搽粉嘅。身遊銀闕諸宮，俯瞰即氣蒙蒙。醉裏偶搖桂樹，搖下棵桂樹啫。人間換作涼風，即係我真係好佩服呢首詞嘅啫。好啦，我講下，今日係多謝個網友招待我哋啦，喺呢度嚇，咁就係啲網友熱情招待，好開心嘅。我都話呢個就係我又再講翻嗰2句説話咧，就係海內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鄰啊！去到邊度咧都有啲網友咧係令我非常開心。好啦，我喺呢度講，既然呢個咁環境，我講啲悠閒啲嘅嘢啦。我記得我講咗第一條張愛玲，話有啲人咧就即刻同我講，你又話講張愛玲，你講嘅係李鴻章啊？喂，講張愛玲咧，我係預備講，我係有100本書講張愛玲啊，即係我將佢集中嚟講。又可以講一本書關於張愛玲，唔係一跳落去就完全講張愛玲。你唔明白晒佢嘅背景咧，你係唔會明白張愛玲嘅。我講俾你聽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背景，就係我一講就講嗰樣嘢。佢話自己係有呢個貴族血統。嗱，佢祖母就係李鴻章嘅女。咁呢個清楚啦。李鴻章係封伯嘅，然後佢阿媽咧，個曾祖父咧就黃奕升，就封男爵嘅，兩邊都係貴族嚟嘅。但呢種貴族咧係係一路減等嘅，即係清朝嘅貴族咧就係咁嘅，一級一級降落嚟嘅。明朝嘅貴族咧，佢就同樣嘅封號。所以咧，佢嘅貴族唔會好多嘅，講下就冇 Q 咗。嗱，我嗰陣講嘢咧就講得唔清楚。自從三藩以後，就係清朝係冇異姓封王嘅，一定係皇室。由邊級開始咧？貝子、貝勒、郡王、親王，最高就係世襲罔替嘅親王。你係親王咧，仔子佢呢個繼承一個條友就郡王，郡王咧就繼承就貝勒，貝勒就貝子，貝子咧就係呢一個副國將軍，呢個副國公，然後咧就不入八分嘅副國公同副國將軍，即係咧佢嗰個咧就唔係喺個統治不入八分咧。點咩叫不入八分咧？以前咧就係分為8期。可以出嚟開會嗰啲就叫入8分，你就出咗去啦。明朝咧就係分為嗰啲皇帝生嘅仔就一字王，譬如燕王。燕王咧就代代傳落嚟，都係個燕王。燕王個仔咧就變咗2字王，即係呢個寧都王、呢個江西王，即係變咗係2個字。2字王嗰啲仔咧又福。於是明朝到末年咧，20幾萬人嘅個皇族係封王嘅人係，結果食到明朝破產咁滯。即係清朝成套 system 咧就係合理好多。自從三藩以後咧係異姓不王，唯一
生在世封過入呢級數嘅就只有福康安，所以啲人懷疑佢係田龍個仔，佢封個貝子，死咗之後封王，死咗之後福康安封王。好啦，我而家咪講呢個，點解講呢個咧？因為張愛玲啊，佢真正成名咧係1940幾年，41、42年喺上海，係3個女人一齊成名，一個就係佢，一個就係潘柳代，一個就係蘇青，呢3個人。佢話呢個潘柳代成名咧就係個標點符號嘅，就係乜嘢？孔子話啊，呢一個飲食男女，人之大欲全然。呢個潘柳代咧就整一個標點符號，飲食男嘅邊一邊，女人之大欲全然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樣出咗名嘅張愛玲真係咧，我要咁講，我先講講張愛玲嘅作品啊。一生人佢係寫咗一路佢嘅作品，去到50幾年、60幾年，去到50幾年、60幾年咧，佢就開始唔寫嘢咁滯。後邊咧，佢有啲散文啊啲咁嘢，但係佢基本上咧就係好少從字創作啦，已經係。最後有一本佢唔想出嘅嗰本就係《小團圓》。你睇完《小團圓》咧，你唔睇完《小團圓》咧，你唔會明白整個張愛玲。其實《小團圓》係將佢以前所有書嘅剪晒翻嚟，即係邊個係邊個，邊一段由邊個嚟，你睇到晒你就會明白晒整個張愛玲呢個人。好啦，我首先講，to 好多人嘅 surprise， 張學玲嘅舊學唔係好好噶，佢講好多典故都錯噶，係令我好 surprise。因為佢老豆咧，佢阿爺係張佩倫，張佩倫咧係翰林四間啊，係出名嘅青牛角嚟嘅，呢個就係啊。佢爸爸咧，佢話咧都係咧成日咧繞膝喺度吟，但係背啲書啊，背四書五經啊，好熟嘅，自細呢啲人係，但係佢嘅舊學麻麻地嘅，呢個就係。但係呢個係一個非常敏銳嘅人。我先講佢嘅作品啊。佢嘅作品嘅長處喺邊度咧？有幾樣嘢。第一，佢嘅文字用得非常準確而簡潔，呢個係呢個第一大優點。第二大優點，佢嘅 description 非常詳細，即係咧呢個佢大家要明白，佢嘅寫作竟然係師承《紅樓夢》嘅。其實每一段都喺《紅樓夢》揾到相干嘅嘢出嚟嘅，呢個就係。《紅樓夢》係學金瓶梅嘅，我覺得好好笑。後來咧，香港邊個香港邊個就學呢個張愛玲啊嘛？香港啲人全部學張愛玲啊嘛？香港啲人就抄張愛玲啊嘛？譯書就抄張愛玲。嗰時我仲識得張樂樂，張樂樂就抄譯書。喂，咁啊，即係張樂樂抄譯書，譯書抄張愛玲，張愛玲抄《紅樓夢》，《紅樓夢》抄呢抄呢一個金瓶梅，陌相識。你要明白《紅樓夢》，所以咧我最睇得反覆睇20幾次嘅就係佢嗰本《紅樓夢二》嘛。佢估《紅樓夢》究竟個創作過程係點？你唔係一個小說作家咧，你估唔到個創作過程係點嘅。我講俾你聽，佢用創作者嘅角度去睇。第二，佢啲 description。佢小學嗰時作首詩，娥皇嘅長衫就係呢個唔知綠色帽喺度擺啊，話佢先生幾乎講得出啦，即係佢嘅 description 已經係咁樣，對顏色非常敏銳，對人你知《紅樓夢》偉大之處就係估人哋嘅心態，係第一步。寫心態寫得咁深嘅嘢，即係咧，大家要翻去睇《紅樓夢》，佢最似現代小說《紅樓夢》，就係中國最偉大嘅小說，古典小說嚟啦。佢就係講賈寶玉同埋林黛玉互相點樣猜對方嘅心理，哇！真係猜咗好多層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
冇傳統小說冇人咁寫嘅吓。佢即係我講嘅例子俾你聽，佢係咁估嘅。因為賈寶玉一講金玉良緣咧，兩個就反面噶嘛。因為金玉良緣咧嗰個係薛寶釵嚟噶嘛。咁啊，林黛玉就話：我特登提金代良緣，個心度諗，你點解要咁緊張咧？如果你心入邊係冇呢件事，我哋兩個自細玩到大，你就唔應該緊張。你緊張就因為你有嘢。然後呢個賈寶玉又講：你如果係真係愛我知我嘅，我哋兩個自細大，同薛寶釵點同啊？你係應該相信我，而明知我係冇嘢，而你唔應該講呢樣嘢嚟到試探我係咪有嘢，因此佢就唔高興。講小說嘅心理係咁一層層地推進，即係咧，你而家睇嘅好睇嘅近代小說咧，或者啲劇咧，都係一定有個 factor 喺度，就係劇中每一個人嘅立場咧，都係啱嘅。用佢嘅角度睇都啱嘅。你聽見佢講嗰陣時咧，好合理喎，佢啲嘢調翻轉頭佢講又好合理喎。全部呢種寫法都係咁樣嘅。佢所以喺個現代小說，張愛玲寫得最好係乜嘢咧？就係怨毒嘅女人。佢啲女人咧係毒愛到好深，非常毒辣，非常怨恨。即係我睇到拉尾，你知道我講俾你聽，即係睇到尾，我最後先至明白，佢一生人嘅偶像就係佢阿媽，而佢同佢阿媽就愛恨糾纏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係佢嘅偶像就係佢阿媽。傾城之戀嘅白流蘇就係佢阿媽。你唔睇到小團圓，你係唔明白呢個係佢阿媽係一個紮腳嘅女人。後來放咗腳，竟然可以走咗去歐洲，自己跟個姑仔去咗歐洲，翻嚟就離婚，又去咗外國，但係佢就係淨係教阿張愛玲一個啊嘛，淨係供張愛玲去香港讀書啊嘛，佢淨係夠錢供一個啊嘛。然後咧又同個鬼佬戀愛，然後咧就走咗去印度。做尼克魯個家姐嘅秘書，幫佢翻譯，然後咧走咗去美國做工人，最後咧佢就走咗係藝術收藏家嚟嘅，又識畫畫。佢阿媽希望張愛玲學畫畫，佢阿姑希望張愛玲學彈琴。其實張愛玲兩樣都唔中意嘅。嗱，我舉個例，咩叫心思啊？你睇佢出咗幾次啊？呢條橋喺佢嘅書度出咗4次，擺喺唔同嘅 situation 入邊，就係佢姑姑捉住佢問佢：你愛你？佢叫佢阿媽做阿嬸嘅，因為佢原理上咧係過繼咗俾佢阿伯父嘅。你係愛你阿嬸多啊，還是愛姑姑多咧？佢諗咗好耐。你估一個細路女仲係嗰人就話佢可以點諗咧？佢話我愛姑姑多啲，點解啊？佢話我阿媽咧同我嘅關係咧係深啲嘅，佢點都唔會愛我嘅，唔可以愛我，我一定要我揦住我姑姑，犀唔犀利啊？即係等於我識得有個細路仔咧，佢媽媽咧就好 Q 犀利喎。咁人哋問佢：你驚媽媽定係驚爸爸啊？爸爸即係啱，因為媽媽冇張愛玲嘅心思咁深，係諗幾轉嘅啲嘢，全部都。但係呢個人，佢呢啲咁嘅才氣一早用晒，而佢始終個性格係一個好偏執嘅人，一個好偏執嘅人。係唔可以寫偉大嘅長篇小說嘅，所以佢嘅短篇小說同散文好好，而長篇小說係唔好，因為佢嘅結構得唔好，對人情世故嘅睇法鬆散啊。
呢個王國為人間，詞話有云：在詞人者，不失其赤子之心者也。呢個世界有我嘅詩人，有無我嘅詩人。有我嘅詩人呢，就要有赤子之心，生於深宮之中，長於婦人之手，係李後主為詞人嘅長處，亦係佢為國君嘅短處。呢啲唔使佢用真心，有佢喺度 feel 到個詩意嘅境界寫出嚟，最好係冇沾染呢個世界而好真地去寫。佢話如果你寫呢個無我嘅詩人係乜嘢呢？係唯恐其入世不深，對人情世故睇到成樣嘢睇到好透徹，人際關係啊嗰啲嘢睇到好透徹，而能夠描繪到出嚟，唯恐其入世不深。呢啲就係《紅樓夢》啊。點解《紅樓夢》一本咁大嘅書，或者最偉大嘅小說啊，《戰爭與和平》啊，呢啲係入世好深嘅人先寫出嚟。張愛玲最後係一個反社會人格，到最後佢完全社恐嘅，佢任何人都唔敢見，然後不停搬屋。我真係睇嘢好慘嘅，你睇到最後佢間屋佢都話有蟲，咬到佢周身痕晒，不停搬屋係咁樣死嘅。最後係棄絕晒所有嘅人，即係我都覺得驚訝佢嘅忍心。佢自細同佢細佬兩個只係爭歲幾啫，玩大嘅。兩個一齊咧就扮係英雄，去行俠仗義。一個叫月雄，一個叫吉雄啊。呢啲嘢扮係兵人啊，然後下山偶然又即係當然打殺咗幾隻怪獸，然後跟住就打敗嗰啲打家劫舍，即係兩個成日係咁玩。佢細佬叫佢救，佢唔救佢細佬。即係你知8幾，佢細佬一世冇結婚喺大陸，因為佢嘅背景啊，因為佢呢啲咩家族背景啦，一世人老賭，叫佢寄少少錢俾佢，佢竟然斗零都唔俾佢，而係將啲錢情願剩翻俾蔡琪夫婦同埋佢個仔。其實佢真正原因有2個原因，佢就記到尾啊！真係一個就係佢覺得佢細佬偏向佢繼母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同佢繼母冇反到面，話阿張愛玲有打佢嘅繼母，佢嘅繼母冤枉阿張愛玲，話佢打佢，話佢不孝，佢幫佢繼母作證。嗱，呢件事就大鑊啦。然後佢就寫咗一篇嘢，佢個細佬，我的姐姐張愛玲，斗零都唔幫佢。呢個人真係做到夠絕。佢其實唔係冇錢喎，佢死刻咧，因為佢淨係靠香港、台灣嘅稿費賺好多錢，有幾萬蚊美金，有幾十萬嘅投資。嗰陣時80幾年嘅，90幾年，俾幾萬蚊佢細佬咧，佢細佬就發咗達咁樣。呢個人係真係絕到不得了。你睇完，你唔係睇晒佢一生，所有環繞佢人，你唔明白 shape 佢嘅 character 嘅。佢媽咪，佢爸爸，其實佢每個談戀愛嘅人都係佢爸爸嚟嘅，係戀父情意結嚟嘅。佢嗰啲對胡蘭成又好，對賴雅又好，都係佢係好低微，佢要仰望嘅嗰啲男人。佢話我好低微去仰望呢個胡蘭成啊。佢爸爸、佢姑姑呢啲人，佢最好笑嗰啲人，仲要喺我度留言話佢反對軍國主義，佢完全冇國家觀念嘅。呢啲人唔重要嘅，呢啲嘢根本係唔重要嘅。呢個係如果唔係唔會中意胡蘭成，胡蘭成漢奸嚟，佢完全唔 care 嘅呢啲嘢。好，咁呢段講到呢度。韓國 Hancock and Coleridge 好多人咧都用試食優惠價買過，效果當然係理想啦。
但如果繼續保持呢，就要持續為你哋着想。潮貓貓推出套裝優惠價，凡係購買 Hancock NMN Collagen 3盒，原價3264蚊，而家7折賣俾你2285蚊，當然仲有着數啦，仲要送2126蚊禮物俾你喎。首先係罕有嘅 BG18 魚子醬一罐，價值1080蚊。另外仲有咩啊 ？Form Bio 守護你全方位嚇，包括咗非常搶手嘅護肝素、護眼素、雙重免疫益生菌、微膠原蛋白、Healthy Fit、非洲芒果子，每樣一盒俾你喎。有5盒嘢，除咗魚子醬之外，照顧你嘅包括咗延緩衰老啦，保護你嘅肝啦、眼啦、腸啦，令你美白啦，保護關節啦，仲幫你減肥控制體重喎。呢個優惠全部照顧晒，優惠即日起到2月28號。